以人為本，大愛無界限。懲教人員以人為本嘅精神唔限於對在囚人士，仲推及有需要嘅人。赤柱監獄人員就充分展現呢份人道關懷。一名在囚人士嘅妹妹罹患急性血癌，急需骨髓移植。喺所有家人骨髓配對失敗之後，唯一希望就落喺在囚人士身上。面對生死攸關，赤柱監獄管方本住以人為本嘅精神，成立專案小組，各司其職，探討方案嘅可行性。當我哋收到呢位在囚人士嘅特殊情況之後呢，就開始諗點樣可以幫到佢。我哋即刻展開醫療評估，聯絡外間醫院了解檢驗骨髓同捐贈資料嘅可行性，全面分析相關醫療配套同埋潛在風險等等。經過我哋深入研究之後，制定出可行方案，仲需要面對後續所執行遇到嘅挑戰。根據現行嘅規定，在囚人士淨係可以以自身健康原因外出就醫，而今次在囚人士以非自身嘅原因前往外間醫院檢查同埋捐贈骨髓，可以話係史無前例嘅，已經超出咗我哋赤柱監獄管方嘅權限。但係我哋都本住以人為本嘅精神，積極咁同總部協調，逐一解決咗人手調配、押解安排、保安措施同埋醫護配合等等呢啲問題，最終得到總部嘅支持，破例批准嗰名在囚人士外出捐贈骨髓，最後成功俾到佢妹妹一個重生嘅機會。嗰個時候我有一個病嘅時候咧，佢都係義無反顧一手盡辦法想快啲安排捐骨髓俾我，都好多謝懲教署咁配合今次呢件事，即係都救咗我一命咯。